咦？傻仔Mio四腳朝天，笑死人啦！帶佢死啦！平時傻下咁，使唔使買隻拐杖俾佢啊？傻仔嚟噶，咁蠢做咩都做唔成呢？點解會咁噶？唔通我真係做咩都做唔成？原來已經天光啦。Mio，你尋日張相個高難度動作真係你先做到嘅啫。尋日我喺 WhatsApp 嗰度見到大家熱烈咁樣討論一張被惡搞嘅相，大家睇下，你哋嘅一言一句令到當事人心情大受影響。其實咁樣就係網上欺凌，後果可以好嚴重噶，可以令到當事人好唔開心，自尊心低落，同埋長期受困擾添。大家一旦遇到網上欺凌，首先要冷靜，千祈唔好回應，仲要保留惡意留言同埋相作為證據，日後作出適當跟進。被人網上欺凌，大家一定要正視，唔好回避，要向父母或者係老師求助，尋求解決辦法，知唔知啊？對唔住啊，Mio，我哋一時貪玩，取笑你係我哋唔啱，希望你原諒我哋，一齊做返朋友啊！